好啦，咁啊呢條仔咧嗱，今日咧我哋咧翻過嚟啦，啟鑽苑呢邊。咁呢個單位咧嗱，我哋之前咧其實咧係已經咧係拍過啦，係一次噶啦。咁而家咧都多謝呢位戶主啦。咁佢話我哋入伙啦，咁啊俾阿呢條仔咧就再補充多一次。好，咁我哋有咩特別地方先？嗱，85尺地方咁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啦，係一個半腰櫃，咁就攞嚟咧就係攞嚟間一間開廳同埋咧就係瞓覺嘅地方㗎啦。咁呢個係由阿床嚟嘅，咁我哋都會做翻啲櫃桶啦，打開咗，咁後面咧就可以擺下啲棉胎啊咁㗎啦。咁啊通常咧我哋咧會做翻1級嘅位置，咁呢度咧會做翻一個咧係燈啦嚇，咁啊夜晚嘅時間咧特別唔同靚仔㗎啦。咁啊裡面亦都係可以咧係擺到嘢嘅。咁呢個櫃我哋用咗一個咧係全條子嘅效果啦。咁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個弧形嘅，咁啊防止冚親啦。咁啊其實裡面都係擺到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埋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個位置上面咧全部都係衣櫃，下低都係衣櫃嚟嘅。咁我哋夜晚瞓覺咧可以唔使開大燈啊。咁我哋呢度咧做翻一個係燈帶，咁可以留意到啦。咁啊呢個戶主咧好有心思啊。咁啊將呢啲遙控咧全部咧自己擺晒喺度。咁啊每撳一個位咧都係唔同嘅，即係可以自己去控制翻開同埋閂係啦。咁呢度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咧係玻璃櫃啦嚇。咁未擺嘢嘅係啦，咁啊擺咗應該咧都幾靚㗎啦。咁啊成個單位嗱望一望下啦。咁入門口嗰度就鞋櫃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個雪櫃擺喺側邊，個雪櫃擺喺側邊。咁我哋都係用板咧去遮住咗佢㗎啦。咁去到上高咧呢一度咧都好特別㗎喎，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呢個咧係一個係雜物櫃。連埋咧係一個係衣櫃嚟嘅，咁側邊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好多人都會知㗎啦。原來呢度咧就係個電箱位啦。咁我哋呢次咧條子板，咁亦都係加埋護牆板，咁一路咧就追翻過嚟呢一邊路啊，咁好靚仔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埋呢一個位，咁都係一樣㗎啦條子咧，鞋櫃。下低亦都係會留翻一個空間位置啦，擺下拖鞋咁啦。咁我哋睇埋個廚房廁所啦，係啦嚇。咁我哋嗰個係廚房方面嘅可以睇埋啦。咁L 型㗎啦，都係一樣 L 型。咁呢度就洗衣機啦，咁擺飯煲水壺啦，係呢一度可以擺下啲調味料，裝埋底燈。咁上面有櫃嘅，同樣有櫃嘅。咁呢個係抽油煙機，咁個洗手盆就喺呢一度呢個位置。咁其實講緊呢度得嗰20零尺嘅地方啦，其實真係算係咁噶啦。我自己個人覺得係啦。咁呢度就不鏽鋼板。咁呢啲心思嘢啦，就係戶主就係自己去黐落去噶啦。其實真係花少少心機啦，都幾鬼死靚。講真，好啦，咁我哋睇咗個廚房之後啦，最後望埋個廁所先。咁同樣都係呢啲係切門啦，係啦。而家好多人都會用噶啦。打開咗啦，都係一個唔係好大嘅地方，但係最方便啦。踎廁沖涼啦，甚至乎啦洗手盆位置全部有齊晒。咁我哋睇到啦咁我哋後面呢個位置，咁呢個咧係一個石頭擋嚟嘅，石嚟嘅係啦。咁呢度就鏡櫃啦。咁而家好多時咧，我哋呢度咧會係開個窿啦，方便啦。攞廁紙幾方便嘅呢一度係啦。咁可以睇到有埋個燈撳一下着，撳一下熄。去到側邊呢個位置，都係同樣噶啦。有個石擋俾埋你，乾濕分離全部做晒。煤氣爐喺邊度？呢度我哋咧特別咧加多咗個鏡櫃嘅。可以，如果你係攞呢啲單位咧，你會知啊。原來個煤氣爐咧你係安喺呢個位，咁我哋可以遮咗佢啦。當係多一塊鏡用啦，靚靚仔仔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啦，可以成間咧可以自己係望得到噶啦。地方係得咁大㗎啦，呢次做出嚟個效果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實惠啊！講緊都係10萬蚊多啲咁多嘅啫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有興趣嘅，都可以揾下呢條仔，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